多即係收睇我哋 YouTube 頻道嗰啲後生仔嚟嘅，佢哋唔係好明白，其實插住尿喉或者插住呢一個鼻胃喉，即係嗰種痛苦同埋嗰種冇自尊係點樣 ？Eva 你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即係插尿喉唔使去廁所幾好啊！即係可以成日坐喺度自己睇電視啊，咩都係得。其實嗰種痛苦喺邊度啊？插尿喉咧，即係大家都知啦，即係一個咁敏感嘅地方啦。其實個過程好痛苦嘅，其實痛嘅，特別對男人嚟講，男女都痛，男女都會痛嘅。係同埋咧，唔係一插咧係永久嘅，係每個月要更換一次嘅，係啦。咁每個月更換一次嘅時候咧，每個月都要痛啦。同埋咧，插完尿喉之後咧，其實因為啲尿咧係要去即係要流落一個尿袋嗰裏邊。咁我哋成日講笑叫苗麗手袋啊，我哋嗰個年代嘅苗麗手袋。千祈唔係你哋手機嗰個尿袋嚇，呢啲係真尿袋嚟㗎。咁載滿咧可以係幾千 CC 咁樣樣。咁變咗嗰個即係老人家，如果有呢個尿喉嘅尿袋咧，佢就要成日去勾住喺佢個助行架啊，或者勾住喺啲褲頭度啊，勾住喺邊度。咁佢行嘅時候咧，其實咧會有時棘到嗰個尿喉咧，佢係會痛嘅，係啦，會好多老人家因為咁嘅緣故就，其實佢本來行得佢都寧願唔行啊，係嘛？係啊，同埋好多時如果有條尿喉咧，好多老人家會覺得好醜怪，嚇，即係點解我會同人哋唔同咧？人哋又唔使，我又要咧咁樣樣嚇。咁呢個係一個啦。咁同埋你諗下，即係尿。就算尿袋幾乾淨都好咧，有啲人係如果佢哋唔敢出街添，有啲因為你出街嘅時候咧，你個袋喺度咧，咁變咗就唔好睇啦。同埋咧就係有啲老人家又會覺得即係好唔舒服，嚇，即係好唔自在。即係好多人都以為一插咗尿喉，即係都好難可以翻轉頭。咁你哋做啲咩嘢令到佢可以甩翻啲嗰條尿喉，可以自己去洗手間？嗱，我哋因為頭先講過啦，每4個星期要換一次尿喉。咁我哋咧就趁佢換尿喉嘅時候，同佢移除咗條尿喉先啦。然後我哋會鼓勵個老人家去洗手間。係啦。咁去洗手間咧，就之後咧，我哋就要同佢做一個膀胱掃描，睇下個膀胱裏邊儲留嘅小便咧，合唔合格？我哋叫做，如果佢排到小便咧，個膀胱掃描咧，個儲留小便咧就會少啦。咁如果少過300，我哋都稱之為合格啦。咁樣樣。咁如此咧，我哋每4個鐘頭咧就會同老人家去洗手間。咁同時去完洗手間就要即刻做翻個膀胱掃描，係啦。呢個要好緊接嘅。如果唔係隔得耐，其實佢已經又有小便產生咗咧，就唔準確啦。咁成個計劃裏邊咧，其實我哋咧頭一個階段都幾吃力嗰啲同事。每4個鐘頭同老人家去一次洗手間，每4個鐘頭做一次膀胱掃描，即係24小時，即係要做6次，係啦。咁而侍者做3至4日，嚇。咁然後咧就循序漸進，就將個次數減低啲，嚇。由每日3次啦，到去每日係1次啦。咁跟住每個星期1次，跟住咧就。咁如果嗰個老人家佢真係排唔到小便咁點？嗱，如果排唔到嘅話咧，咁我哋唯有咧就係再插翻。但係我啲同事好好嘅，成日都同我講，袁姑娘俾多次機會佢啦。即係話我今次唔得，會唔會可能隔多陣間？嗱，我哋頭先講4個鐘啊嘛，咁有時好難講嘅，可能隔多一陣間佢，譬如去俾佢哋會點樣咧？真係俾啲刺激佢啦，可能開下啲水喉聲啦，讓佢放鬆啲，可以去排到個小便咁樣樣咯。咁變咗咁嘅時候咧，有時真係會俾多少少時間老人家係會得嘅。咁所以真係幾用人力物力㗎喎，係咪？係啊係啊。咁但係個成功率喺湖平有幾高度啊？嗱，到現在為止咧，我哋有90% 係成功移除咗尿喉㗎。係啊，因為我哋係喎，聽你講係。有啲老人家直情因為咁嘅原因就入住湖平，就係因為佢喺屋企即係唔想再插尿喉啦。但係即係可能喺第二啲地方或者醫院就冇人咁有心機咁樣幫佢移除，咁啊見佢一屙唔到就幫佢插翻咁樣。咁係咪即係有啲老人家因為咁嘅緣故
嚟你呢度就希望可以你幫到佢移除尿喉。係啊，真係曾經有一個女女咁同我哋講㗎，佢話睇到我哋有移除尿喉呢個計劃咧，特登安排媽媽入住嚟我哋呢一度，係啦。咁嗰個婆婆咧，其實咧係要成3次先至成功移除咗尿喉嘅，因為第一次唔成功之後咧，我哋就諗下啊，有咩原因佢唔成功啦？咁因為咧原來咧佢有呢一個嘅便秘嘅習慣，一啲便秘頂住咗嗰個尿道咧，都比較難去小便嚇。咁我哋又幫佢處理嗰個便秘嗰個情況啦。咁第二次處理完，第二次都唔得喎。我講每一次講緊係1個月之後嘅事啊！所以真係用好長時間喎，其實。即係第一次，即係好要有耐性嘅，真係。第二次就第2個月啦。係。咁到第3次都未成功嘅時候咧，我哋就喺度諗啊，咩原因咧？咁有機會可能係尿喉插得太耐咧，嗰個膀胱嗰個感覺咧係弱咗啦嚇。咁於是乎我哋就用一啲方法咧去幫佢去訓練翻佢膀胱嘅能力，係啦。咁最後咧。佢真係成功移除咗尿喉啦！咁佢呢個醫生嘅女開唔開心啊？呢個係開心啊，因為老人家移除咗尿喉之後咧，老人家都好開心。咁最終佢真係翻咗屋企。OK，真係感恩。咁食嘢啦，即係嗱，我知道對老人家嚟講咧，食嘢就好緊要嘅。咁但係亦都係因為咁嘅緣故啦，即係因為佢吞嚥有困難啊，就好多時啊。佢入住醫院嘅時候就插咗一個即係鼻胃管，咁跟住佢就好似大家都放棄咗啦，佢以後都係吊營養液落去就算啦，就唔俾佢食啊咁樣。咁我就知道啲老人家就好慘嘅，即係因為咁嘅緣故，因為食對佢哋講好緊要啊嘛，可能係佢剩翻嘅唯一嘅一個樂趣嚟㗎。咁你哋又點做令到佢哋可以由鼻胃喉掹咗喉，俾佢慢慢食翻嘢。你哋又點做咧？我諗我哋首先就係，因為每個院友入住、老人家入住，我哋都會做一個好詳盡嘅評估。咁要了解佢咩原因，佢要插嗰個胃喉啦，咁樣。咁有啲可能係佢真係中風之後，佢未恢復，佢要插胃喉嘅。咁但係佢入咗我哋院舍之後咧，其實我哋幫佢做一啲嘅中風嘅復康嘅計劃咧，慢慢恢復翻佢一啲嘅能力嘅時候咧，咁我哋睇到，咦佢好似我哋就會再用呢一個言語治療師啦，同佢做個吞嚥嘅評估啦，咁同埋咧亦都可以揾一個即係做呢一個口肌嘅訓練啦，甚至乎職業治療師同埋言語治療師同埋護士嘅同事，我哋一齊咧就係唔同嘅專業去幫佢去處理呢樣嘢。咁當然，因為如果佢真係吞嚥嘅問題嘅話咧，咁個口肌訓練都好重要嘅，即係訓練翻佢口腔嘅肌肉嘅吞嚥嘅能力啦，咁樣樣。咁當佢有呢個能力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咧係嘗試去餵少少俾佢先嘅。咁點樣少少咧？就係可能初期咧，淨係少少嘅水嘅啫。等佢濕下個口，睇佢吞成點。咁而治療師同佢做過佢可以開始食一啲即係叫做流質嘅食物啦。咁結結地。咁我哋就會點咧？就係試一餐先，試幾啖。咁幾啖之後，其他都係用營養奶去幫佢啦。咁由幾啖啦，到可以餵到一份嘅午餐啦。咁一餐餵到午餐之後咧。咁我哋就第二日餵咗1個禮拜度，咁然後跟住個情況又可以喎，吸收得好喎。咁我哋咧就要先至再餵多一餐。咁見到同事咧，其實要好有心機去餵嘅，因為佢嗰個吞嚥始終係叫慢慢去適應。咁有時餵嘅時候咧，可能普通老人家可能15分鐘食完，佢可能要用半個鐘頭咁樣樣。所以同樣都需要好大耐性嘅喎。係啊，要同事有耐性啦，有咁嘅即係心機去餵食啦，咁樣樣。咁其實乜嘢驅使你即係咁有耐性，又要用咁多人力物力去幫助長者甩尿喉、甩胃喉？即係又係講得俗啲即係唔好意思，因為我作為個 CEO 咧，我成日都要睇住啲錢，即係都用好多人力㗎喎。即係因為好多即係如果即係從運作嘅角度嚟睇，其實值唔值咧？嘅咩驅使你去咁有心機去做呢方面嘅復康咧？
我諗呢個係我哋零食嘅宗旨啦。嗯我哋喺度講緊，我哋真係尊重生命，係去改變嘅生命。係咁如果個老人家真係冇咗呢啲嘅喉管，佢嘅生命已經係唔同咗，真係另一個新嘅一頁咯。嚇！我相信即係每個人都唔想話有咁多嘅嘢喺個身體裏邊額外嘅嘢影響住你日常嘅生活嚇。咁簡單講，咁除咗胃喉之後，佢可以食到嘢。雖然可能係午餐，但係始終佢都有個口感喺度。我哋啲老人家唔慣食雪糕啫。如果喺外國食雪糕係一種享受，可以食得嘅。老人家唔喜歡。我希望我老咗我都可以繼續食雪糕。係。咁變咗咧，其實真係可以享受到食物嚇。咁我哋中國人好緊要噶嘛，民以食為先咁。咁變咗佢都係一個樂趣，同埋覺得我真係一個人啊，嚇，同埋我哋好想做一個，我哋講緊一個全人嘅照顧，人嘅需要喺邊處咧咁樣，咁我哋真係好想係佢有咩需要，我哋點樣可以幫得到佢，讓佢真係晚年嘅生活咧係過得真係自由自在，我認為一個自由自在嚇。佢能夠有一個即係生活裏邊係真係有啲多姿多彩，唔需要咁多嘅限制咁樣咯。咁所以大家記得 subscribe 與林醫生對話呢一個 YouTube